府飯局食得係福，談天說地老友滿屋。嗱，我想同大家講下，大家咧咪以為咧學到一個武術一個拳種咧，你係覺得打得啊？其實唔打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呢啲都係套路啊！咁冇人咧同你打交嗰時咧，同你按照套路去走㗎。咁仲有咧就係譬如練黐手啊、碌手啊，嗱呢啲咁嘅動作又係嚇打交唔會同你黐下手再碌手再打㗎，唔會嘅。幾時懟咗拳埋嚟咧？你真係唔知嘅。咁一定要實戰同埋經常去將每一個動作拆解佢嚟練，練得好多，練到你純熟啦，有記憶啦，咁咧你先可以運用到嗰種動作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咧練拳都係要經過自己去努力啦，又經過千錘百煉，咁你先至可以練出功夫出嚟嘅。咁練咗功夫出嚟之後咧，亦可以強身健體啦，亦可以平時遇到危險咧，好會保護到自己㗎。嗱，其實練拳咧根本就係一種運動嚇，就係一種自修嘅過程。咁咧，我哋唔係為咗去打交啊嚇，咁啊當然啦。有危險嗰時，梗可以出手啦。其實咧，我哋練嚟係一種自修嚇，係一種傳統文化嘅傳承嘅。咁咧，你每日都有一種動作俾你去練習，你要練到自己，譬如嘅定力啊、氣息啊、反應能力啊。咁呢啲咧對自修咧都係一種好好嘅運動嚟嘅，一種修練嚟嘅。我哋就當一種傳統文化嘅傳承，咁嘅心態咧，咁就得㗎啦。咩叫功夫啊？多練，練到你自己好習慣一種肌肉嘅記憶，隨時可以反映出嚟嘅，呢啲叫功夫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咁仲有咧，其實咧就冇分乜嘢拳種打得，乜嘢拳種唔打得。如果你練得好咧，每一個拳種咧，佢都有佢個殺傷力嘅。咁我哋後邊咧仲會介紹有幾個岑能詠春嘅單獨嘅12式嘅練法，有獨龍錘啊，有戰錘啊，有三品掌啊，仲有咧就係撲翼掌啦。係啊，嗱，我今日咧我就會將呢幾個動作咧繼續同大家講嘅。咁講完呢次咧，我要講其他嘅舞啦，係咩啊？係舞蹈啊！嗱，又係我哋嘅老本行，係咪啊？就係國際標準交誼舞啦。嗱，其實咧乜嘢舞都好，當你練到純熟，你玩到佢可以出神入化咧，你可以靈活自如咁運用咧，其實乜嘢都係一樣嘅。戰錘。獨龍錘、三品掌、撲翼掌。